時關注，笑看世間變幻訊息。飲食男女傾出生活形形色色，歡迎繼續收睇我哋嘅飲食男女。尋日嘅節目咧請咗兩位嘅詠春大師過嚟啦，咁同大家咧介紹咗一啲自己都可以喺屋企咧隨時操練嘅養生保健嘅拳法。係啦，咁我哋咧今日嘅節目咧就書接上一回，咁我哋今集嘅節目咧係要具體了解下啦，我哋呢個義工呢個功夫義工秦師傅嘅一啲故事㗎。其實真係打功夫打到可以去即係免費投身社會啦，可以去教好多人啦，造福人群嘅話咧都唔多啊嚇。係啊，我哋首先介紹我哋今日嘅兩位嘉賓啦，一位係嚟自我哋香港嘅秦師傅，好啦，另外一位係我哋秦師傅嘅徒弟啦，梁教練，係歡迎兩位，係啦，我哋真係好迫切咁樣要個師傅幫下我哋。我哋咧其實多多少少咧現代人啦都會有一啲問題白領嘅一啲職業病。今日真係擇日不如撞日啦！既然師傅都嚟到我哋面前，當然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係啊，嗱，師傅好似話我條頸椎係咪？我就驟眼睇就已經向前傾，咁咧就頸有佢自己嘅生理弧度啦。咁呢個生理弧度裏邊咧有兩個情況會影響到嘅，一個咧就係長時間向前傾做嘢，電腦向前傾咗之後咧個弧度加大咗，另外一個可能係個頸椎嘅弧度咧係變直咗。變直咗會點解情況變直咧？就係好多時咧大家坐得太耐啦，太攰啦，咁中意喺屋企睇書睇電視嘅時候，或者嘅時候咧佢可能會瞓低嚟睇。係啊，我經常瞓低嚟睇嚇，咁樣嘅時候咧就會用個枕頭墊住個頭咁樣去睇啦。哦，係啊，係咪？咁樣嘅時候咧，佢哋會造成頸椎係壓直咗嘅，咁你弧度直咗嘅。咁如果咧你我未有觸診或者成咧隻眼睇嘅話咧，你好大機會有幾節係直咗。有幾節直咗。所以你應該嚟講咧，我唔知啦。你摸下嗰個膊頭地方好似好硬呢度咧，呢條斜方肌呢度。因為我冇比較，我就唔知即係硬定。可能兩邊一樣硬，佢唔知軟係咩概念。咁你就如果你其實咧就喺我哋講就唔係咁複雜嘅啫。譬如你頸向前傾多咗啦，咁你會睇嘅時候咧，我哋簡單啲動作咧，就將你嘅手咧放喺後邊呢度，就咁樣啊？係啦，手放咗，唔使喐㗎啦，唔使喐㗎啦。哇，嘆世界咁就得㗎啦。係啦，冇錯啦，好嘆嘅啫。我哋嘅功法好似，你會發現咧，個頸椎呢個弧度咧係攞直翻嘅。哦，咁呢個我需唔需要嗱？即係我配合翻我嘅坐姿啦嚇，咁我就坐喺度定還是企喺度？定坐嘅時候要點樣坐？呢個針對呢個地方做嘅，咁其實最好咧就因為嗰個頸椎嘅生理弧度改變嘅話咧，腰椎生理弧度都相應係會改變㗎。嗱，所以腰病有問題嘅時候，頸多數有問題；頸有問題多數腰有問題嘅。連帶嘅。嗱，冇錯。咁我哋針對性係講呢部分嘅先啦嚇。咁你就放喺度嘅時候咧，你如果你係電腦工作者，可能你部電腦開機可能要分零鐘啊咁樣啦，係咪啊？普通嘅，而家啲開機啦，啲嘅就會快啲咁。等開機啊，開撈機嘅時候咧，你放手喺呢度咁。咁你發現咧，呢個大椎穴呢個位置，上下頸椎、胸椎地方咧係你拉直咗嘅。拉直咗嘅時候咧，你會係因為有少少壓力俾佢，你會強化嗰部分嘅肌肉。咁其實我係均衡啲。呢個時候我應該係或者即係好似我咁嘅患者啦嚇，其實係應該個手咁樣承托個頸向前，定還是個頸咧向後咁咧？如果你係一個頸椎有問題嘅話咧，佢哋有啲唔負責任嘅指導咧，就叫你做一啲運動。係咯。咁其實如果你條頸健唔健康嘅話咧，做運動未必係對佢好處嘅。咁就有一個曾經喺幾年前有一個病例，就係一個做一個消防工程嘅一啲嘅老闆。咁佢每日做嘅嘢就係擔斧頭睇下啲消防。咁佢條頸好嚴重嘅頸椎問題啦。咁佢就每日都要做一段運動先能夠翻開工，如果唔係好辛苦咁。有一日佢就係咁樣就咁轉兩轉之後，突然間就因為佢嗰個喺第二頸椎同第三頸椎之間有個神經線咧，係沿住嗰個橫膈膜。嗰度又出現問題咧，就可能冇咗呼吸就唔得㗎啦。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夾硬去做一啲強化嘅運動，你只不過係做一啲矯正嘅運動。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就將個手放喺度嘅時候咧，你又唔需要好大嘅力。唔需要好大嘅力就放喺度自然就得㗎啦。你慢慢舒服咗啦，冇乜問題啦，你先至再做都未遲。因為平時其實你嗰個失衡咧唔係咁嚴重嘅，除非你係打拳運動員，好大嘅撞擊力，你個肌肉要受到勞損好嚴重。如果只不過你係慢慢前移咗啫，咁所以你稍微放翻喺度就已經可以得。咁你就會慢慢咧透過呢個動作裏邊咧就可以將嗰個頸椎嗰部分嘅肌肉發展得比較均衡啲。
咁同埋女士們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就你嗰個地方頸椎、胸椎所謂呢個大椎穴啲附近嘅脊椎係拉翻直咗佢，咁你個肢體呢個表現出嚟亦都係健康好多，係嘛？會俾人覺得係好精神啊咁樣啊，就好過你咁樣去做啦，係咪？係啦，咁所以我哋要放喺呢度咧，就要基本上可以解決好多問題。另外一個就係將你個肋骨張開咗，你胸肋張開咗，你對個心肺壓力都要減低，係啦，個身形都會覺得會靚啲。咁使唔使我企起身睇下，俾專家睇下我啲咩問題添？全身體檢。好啦，再講埋另外一個先啊，另外一個咧就話，如果你頸椎弧度咧係加大咗啦，咁你呢個直咗啊點算咧？咁直咗就我就會提議一啲病人咧就攞條毛巾捲咗佢圓形咁。哦，咁樣搭喺度係咪啊？唔係當你可以瞓平喺地下嘅時候咧，放喺呢度。哦，咁樣係啦，慢慢長時間令佢拉翻鬆佢嗰個肌肉，令到佢彎翻。咁就最簡單，亦都唔會有任何嘅副作用，唔會因為唔小心造成嘅創傷嘅問題啦。即係話硬起佢，硬彎。係啦，冇錯，係啦，放鬆前俾佢硬翻佢。即係可以話瞓覺嘅時候係啦，所以好多人咧就一放咗就覺得好舒服。放翻個枕，即係稍微增加個弧度之後就好舒服㗎啦。咁係咪？其實我真係發覺呢排瞓覺呢長嘅一段時間咧，瞓覺都係唔舒服啊嘛。咁成日覺得個枕頭喎，可能其實因為我自己變咗型。係冇錯，其實冇絕對適合嘅枕頭嘅。點解會咁樣講咧？因為如果基本上普通人嚟計咧，就大約係3個至4個 CD 盒咁高嘅高度咧，放喺頭度咧，就基本上就係正確㗎啦。咁你係仰睡嘅情況係頸椎係正確嘅位置，咁但係有人會側睡㗎，側睡咁點算咧？個膊頭咁遠，咪嗰條頸咪拉住咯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冇絕對啱嘅枕頭，只不過如果你肩膊係鬆嘅，你個適應性好強，可以咁樣。係啦，冇錯，你就會係貼住佢，咁就個譬如頸椎壓力會減少，就唔係咁大壓力啦。咁但係所以咧就而家咧就佢哋大家研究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枕頭咁，就根本就唔係，你不如點樣有一個好嘅肩膊。係點樣去練好自己嘅肌肉身體？嗰個適應性強嘅，咁你會減少呢個問題。咁下面咧就要麻煩阿梁教練同我哋展示下咧辦公室人士咧平時都可以做嚟舒展下筋骨嘅一啲動作啦。我哋試下同大家分享一啲喺辦公室嘅一啲嘅運動。咁呢個運動咧就可以偷懶嘅時候做啦，就唔一定要話企喺度。動靜可以咁大。係啦，冇錯啦。咁咧就動作唔需要咁大，咁啊老闆另面一面就可以做得㗎啦，已經啊。咁我覺得，咁你嗰個奉行性會好啲。如果唔係咧，抽時間要做乜做，咪可能大家都冇時間做。冇錯。咁所以我哋試下啦。咁嗱，我哋做嘅時候，第一個動作咧，即係剛才都講過啦，我隻手放喺呢度，就可以將個頸椎地方咧係拉翻直咗佢啦。咁同埋呢個透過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有一個我哋叫含領結，即係下巴向後，略過向後。咁嘅時候咧，頸椎就直咗咯喎。咁我哋試下啦，咁我哋大力少少嘅噴氣，你會發現咧個腦部咧係供血係多咗嘅，係咪啊？你發現供血多咗，但係上邊係有啲暖流湧緊上去。係啦，冇錯啦。如果你做到咧長時間屈住條頸啦，令個供血唔夠俾個腦部嘅時候咧，可以多做呢個。咁呢個動作裏邊咧對頭痛亦都好有幫助嘅。咁呢個好簡單嘅一個動作啊。咁另一個動作咧就係譬如你作為鼠標手咧，成日都喺度逐一邊嘅時候咧，咁呢個我見好多好嚴重嘅話咧，就係嗰個脊椎都有偏歪咗啦，膊頭咧邊大細邊薄啦，係嘛？咁你一定平衡翻佢嘅時候咧，你記住一路冇嘢做嘅時候咧，你可能你將杯水咧放喺你另外一邊，係啦，得閒無事就拎下杯水放翻低，拉翻去平衡翻佢就已經得啦。你多啲去做呢啲咁嘅動作或者多啲同隔離張台嘅人打交道啦，拍下佢啦，多啲喐，咁你係平衡翻個脊椎。具體啲嘅動作咧就話你得閒咧就係將你隻手係咁樣拉翻落嚟，咁樣係啦，向後彎翻落去，向翻自己拉落去。你發現咧成個膊頭咧一路拉長拉伸咗出去啦，係嘛？咁啊記住，我哋要係唔需要伸得太直啦。隻手唔需要伸得太直，只要不停咁彎出去，係主要咧係喐個軀幹，唔好係手嘅問題。軀幹拉翻長佢，拉翻長佢，伸遠啲，伸遠啲，伸遠啲，咁你會慢慢牽引得好啦。你會發現咧兩位主持都相當之聰明啊，肢體裏邊可能都長時間受訓練啊，所以相當之懂得用身體。你做嘅時候會一路幫佢，一路伸展出嚟，咁你會造成啲牽引啊，頸椎、脊椎嘅牽引啊，係嘛？譬如我哋做呢啲動作嘅時候咧，你會發現都係要一路牽引出去啦，係嘛？成個人牽引出去啦，係嘛？咁呢個咧個整體個運動。
嘅其中一個啦。亦都簡單啲嘅時候咧，可能你坐張凳坐得太耐啦，呢度地方嗰個血氣循環得唔好啦。咁我哋嘗試下咧，就話可以向坐前啲，咁隻腳咧向圍咁樣壓，就已經可以幫鬆啦，係咪？鼻尖向自己，咁你都可以做一個拉伸運動啦。呢一個係唔得，係咪啊？咁做一啲拉伸運動啦，就係咁樣做已經可以做一個拉伸運動啦。使唔使要到個鼻尖去到腳？你嘅目標係永遠諗住我鼻尖要到腳尖咁。記住我哋要做嘅時候咧，盡量係保持嗰個軀幹係肢體嗰個裏邊嘅容積係冇改變。係完全係股骨頭嘅運動。就唔好以為彎條腰喎。呢個係一個好弊嘅一個錯誤。係好多人就會拱起條腰。係啦，冇錯啦，係啦。咁嘅時候咧，佢會造成一個嗰個擠壓，過分嘅擠壓對內臟嘅擠壓。咁所以我教嘅運動裏邊咧，第一個提醒就話嗰個軀幹呢度盡量個體積係唔可以俾佢改變變細。係俾佢屈就做股骨頭。咁呢個問題裏邊咧，因為而家嘅喺醫院裏邊咧，就好多病例係就話係股骨頭壞死嘅。我爸爸就係啦。股骨頭壞死。換咗個關節。股骨頭壞死，股骨頭壞死裏邊咧，大部分有啲醫生裏邊話認為係飲酒引致。咁但係你見啲所謂我爸一滴酒都唔飲。係啦，冇錯啦。我爸飲酒過敏嘅。咁你話飲酒太多，咁但係又唔見得我哋以前見嘅所謂嘅酒鬼啊，成日醉酒嘅人會有股骨頭壞死。咁其實就話你長時間坐喺度，造成血循環都有問題，同埋你坐姿勢有問題。咁所以呢啲裏邊咧就係令到係運動個股骨頭呢部分嘅肌肉運動，亦都部分呢個唔單止股骨頭，呢個膀胱經嘅經脈係由隻腳一路到呢度一路上嚟。咁咧所以我哋有一個叫針灸裏邊一個4種血歌就話咧腰腿就委中求，腰腿就話腰腿嘅問題咧，腰同腿嘅問題咧係治療呢個委中穴嘅。咁你透過呢個運動嘅時候咧，發現咧呢個部分個經脈咧拉得好緊啦，係啦，呢個委中穴呢個地方咧都受到好強嘅刺激。咁呢個咧腰腿嘅問題咧可以解決。呢個就比較簡單呢個方法。其實有一樣嘢我好想了解，好想問下秦師傅。其實咧喺我哋佛山本土咧都有好多本土嘅教拳嘅啲師傅㗎。咁當你隻身喺異鄉嚟到佛山，帶住你一套可能經過你嘅一啲改良嘅一個詠春嘅養生拳術嘅時候，本土嘅嗰啲拳師咧，會唔會話對你嘅呢種做法會有一啲睇法啊，或者有啲意義啊？係咯。其實就可能你哋對佛山武術界唔理解。咁佛山不嬲都係一個武術之鄉嚟嘅。咁佢由好耐以前咧都係可以融入咁好多唔同嘅師傅嚟佛山教拳嘅。所以好多係出名嘅師傅都係外地嚟啊，或者之類啦。所以其實佛山係一個好文明嘅城市嚟嘅，係好開明嘅對呢方面，尤其是喺武術上，完全係以一個學術性去發展。咁其實可能會有啲大家互相又喺武術上可能有少少嘅睇法唔一樣。咁就喺學術角度係要係從批判角度去發展嘅。咁所以我哋喺個善意嘅一啲嘅交流係相當之好嘅一個。所以我覺得係點解我有時會想入佛山，亦都係因為我覺得係佛山一個好文明開明嘅，容納到能夠海納百川，咁所有嘢都能夠會喺佛山度去發展係絕對冇問題嘅。容百家之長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完全冇任何嘅隔膜，係相當和諧嘅一個武術界。個性婚紗攝影，你準備好未？點樣先能夠企穩陣腳，唔受 sales 花言巧語嘅誘惑？影樓工作室邊個更加適合你？假如5000蚊嘅話，要消費，你哋係訂3000蚊，咁留翻嗰2000蚊咧，你就可以做機動嘅。即係其實真係可以，如果你係一個咩卡通迷啊，或者係一個咩電影迷啊，咁你可以可以 cosplay 啊。我覺得而家你自己舒服，天氣又好嘅話咧，我覺得秋天係最理想咯。嗰個時候價錢會貴啲㗎。聽晚飲食男女，我哋一齊攝出我風格。